平時間講機油，依架車咧就嗰晚我哋喺高速公路拖落嚟嘅，依家咧我哋師傅咧拆個油底殼出嚟咧，就知道真正嘅咩問題影響到佢乸缸啦。啊！依家咧我就問問今次主修依架車嘅師傅，問問峰哥，喂，呢啲麻汁係咩嚟嘅？機油咯，機油佢油泥過多啦，積碳過多啦，你睇，依家導致整個濾網全部俾油泥堵死啦，咁導致佢成台車嘅潤滑系統係失去咗潤滑嘅，導致咗佢個發動機咧耗死咗啦嗱。佢咪話冇機油啊，大把機油啊，但係咧啲機油黑過麻汁，仲有咧就係話呢個叫做機油濾網啊，成個機油濾網可以講話沙晒嘅，就係機油問題啦，積碳多咗啦，同埋呢度根本就泵唔到機油上去，所以導致依架車開個乸缸。我哋平時間加機油保養，我哋一定要注意揾到合適嘅真正嘅靚嘅機油，同埋咧真正有良心嘅維修廠。